大家好，高 Sir 又翻嚟啦。趁住呢集咧係2023年嘅第一集咧，咁喺度同大家講聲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。咁希望各位咧今年可以買多幾隻自己喜歡嘅手錶。之前有朋友喺留言度問過我第一次買勞力士，咁我應該買邊一隻錶好啲呢？咁如果你咁樣問我的話，咁我一定會話俾你知，梗係買我偶像木村曾經都戴過嘅嗰個款啦。咁其實唔止係木村，我可以同大家講，就連我哋大家熟悉嘅發哥周潤發啦，劇集《衛斯理》入邊嘅黎明啦，都曾經戴過呢個系列嘅。咁呢隻究竟係乜嘢呢？呢隻就係人見人愛，男女都適合，俗稱黑面369嘅勞力士 Explorer 啦，探險家系列啦。嗱，冇呃你㗎，高 Sir， 真係有雜誌證明木村又戴過，發哥又戴過㗎，我 keep 咗幾廿年㗎啦呢張嘢。咁啊喺未開始之前咧，就請大家多多支持啦，訂閱高 Sir， 俾 like 同埋撳下個鐘仔。咁我哋開始啦。嗱，呢一隻咧就係當年木村戴住嗰隻啦。咁呢一隻叫1016嘅編號。咁一陣間我都會同大家講一講呢隻錶。咁喺未介紹錶之前咧，咁我哋講一講究竟呢個 Explorer 系列嘅由來啦。咁其實 Explorer 系列咧就可以追溯翻去1953年嘅時候咧，咁由呢個 John Hunt 爵士帶領住嘅一個探險隊咧，就去呢個珠峰嗰度咧就登山做考察嘅。咁啊好成功啦！當然嗰次嘅考察，咁入邊亦都其中有2位嘅成員咧，一位叫 Edmund Hillary 嘅爵士，同埋另外有一位咧就叫做 Tenzing Norgay 嘅隊員咧，就係首先去到珠峰嘅最高峰，成為全世界首2位達到呢個高峰嘅探險家。咁而當然佢哋手上面咧，亦都係戴住勞力士嘅 Oyster Perpetual 腕錶啦。咁啊，為咗紀念呢件事咧，勞力士喺1953年嘅同年啊，利用咗佢哋戴住上去嗰隻錶嘅原型，再改良一下，就成為咗今時今日嘅勞力士 Explorer 系列啦。今日高 Sir 想同大家講嘅就係 Explorer 系列入邊，我認為比較有代表性嘅3款錶，分別係呢一隻1016啦、114270啦，同埋呢一隻214270嘅。咁首先咧，我就同大家講一講呢隻1016先啦。咁喺未講1016個錶之前咧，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自己曾經可以買到呢隻錶嘅故事啊。我都係買唔到。咁話說當年啦，咁啊90年代中啦，咁高 Sir 就嗰陣時係玩緊古董錶啊，唔係玩啊，買古董錶嘅。咁錶鋪嗰位老闆又係姓高啊，佢又話：阿哥啊，下個禮拜有2隻好嘢翻喎。我話咩好嘢啊？佢話 Explorer。死啦！我從來都唔買運動錶噶嘛，我點知咩係 Explorer 咩好嘢啫？咁佢話唔緊要啦，總之好嘢啦。下個禮拜你嚟啦，你睇睇先啦。咁啊如是者，咁我又去啦，因為我個禮拜都去嘅差唔多。咁啊去到，佢係攞咗呢隻錶出嚟俾我啦。咁大家都記得啦，我係戴開 boy 裝噶嘛，boy size 噶嘛。咁呢隻36mm 嘅錶，咁我一擺上手，哇！有冇搞錯啊？好似隻錶遮晒我隻手喎。咁我就婉拒咗呢位高老闆啦，我叫高老闆。咁佢話冇所謂啦，佢話反正你唔要，我第一個俾你睇，你唔要我有人要。咁啊，當時係幾多錢咧？嗰隻錶，咁高老闆 offer 俾我15,000蚊啊。咁我翻屋企，咁啊過多幾日之後，好衰唔衰？呢一本雜誌咧就出咗啦。咁我見到呢一幅相喎，又見到呢一幅相喎。咁我即刻打電話翻去俾高老闆啦。高老闆，喂，嗰隻錶仲喺咪度啊？佢話賣咗啦。我話頂，搞錯啊！又賣咗啊！我話咁想幫我揾翻隻得唔得？佢話得，23,000喎而家。我話唔係啊嘛。咁啊就咁。咁我就同呢隻錶就冇咗呢個緣分啦，就買唔到啦。咁當然啦，到最後咧，我係用唔止23,000嘅
銀碼喺幾年之後買翻呢隻錶嘅。好啦，咁啊講一講呢隻錶啦。咁呢隻錶咧，其實都係好傳統嘅 Explorer 36mm 直徑嘅。不過同而家現代嘅 Explorer 有咩唔同咧？就係佢個錶面係我哋叫做 Mac Dial 係啞式嘅錶面啦，同埋佢嗰啲字咧就唔係鑲落去噶啦，係印落去嘅有熒光嘅字啦。大家都會見到咧，嗰啲字係開始變緊去個 Patina 開始慢慢變向南瓜色嗰邊變過去噶啦。呢個係自然變出嚟嘅。而錶殼咧就係塑膠錶殼，同埋大家可以睇一睇咧，嗰個錶蓋咧就唔係平嘅，係卜面嘅。咁呢個就係1016嘅最大特色，同埋呢一隻1016咧就係 Explorer 系列之中咧個生產期頗長嘅，接近30年有多嘅，係好受歡迎嘅一隻錶。咁所以木村都戴就係咁解啦嘛，係咪？咁而第二隻咧，我要講一講就係呢隻114270啦。咁佢嘅前身就係叫做14270嚇。咁呢隻錶咧，亦都係木村戴過喎。就喺戀愛世紀嗰陣時咧，入邊嗰個截屏咧就戴過呢隻錶啦。咁啊，黎明亦都戴過啦。咁呢隻錶當時就係高 Sir 第一隻買嘅 Explorer 14270啊。咁嗰陣時應該喺97年買嘅。咁大概嗰陣時就係17,000到啦。我記得嗰陣時要小炒嘅，大概係比高500蚊啦，但係都買到嘅。咁啊一路出咗接近都10幾年嘅呢隻錶，咁亦都係一隻好受歡迎嘅錶。咁我認為呢一隻啦，14270咧或者114,270咧，就係大家第一隻。如果要買勞力士又唔介意買二手錶嘅第一隻應該入坑嘅錶嚟嘅，係好抵買嘅一隻 Explorer 嚇。咁但係呢隻錶咧就唔係 Mac Dial 啦，就係令面同埋水晶玻璃嘅，同但係頭先嗰隻唔同咗啦。咁但係尺寸一樣啊，都係36。好啦，咁啊嚟到最後一隻比較近期嘅啦。嗱，呢一隻咧就叫做214270。咁基本上除咗尺寸係比頭先嗰隻個殼係大咗3mm 之外咧，基本嘅設計係差唔多。咁而呢隻214270咧，仲分為 Mark 1同埋 Mark 2。而家我手上呢隻就係 Mark 1。咁 Mark 1同 Mark 2有咩分別咧？Mark 1咧就係369咧，就係冇熒光嘅。大家見到嘅其他 Mark 係有熒光，而 Mark 2咧就係369都係有熒光嘅。咁有啲人中意 Mark 1，有啲人中意 Mark 2。咁啊睇你自己本身中意咩 design 咯。咁但係好明顯就係話，當你戴上手嘅時候，呢隻錶就大好多嚇。點解會係咁變咗39？我認為啦，就係話可能因為潮流嘅關係，大家都知道啦。早幾年啦，一窩蜂大家都係中意比較大啲嘅錶，咁所以勞力士都可能係追住個潮流去，就將 Explorer 就擴大咗3mm 嚟做。無論36又好，或者39mm 直徑嘅 Explorer 都好啦。咁我都認為咧，呢一款系列嘅錶咧係適合任何場合去佩戴。無論你係着斯文嘅西裝、着 T 恤牛仔褲，佢都絕對係好適合。所以大家如果你只係想買一隻勞力士嘅話，呢一隻就係你嘅選擇。咁啊，另外咧，關於呢個 Explorer 咧，就有個小傳聞啊嚇，就係話戴咗佢咧就會變好運嘅。咁點解咧？當年阿發哥咧就因為戴咗 Explorer 之後咧，就去咗荷里活發展啊。而阿木村咧就因為咧戴咗呢隻錶咧，佢嘅戀愛世紀咧就突然間爆紅咗。咁啊，我都好相信呢一樣嘢㗎。咁啊，今日嘅分享咧就到呢度為止啦。咁你會唔會對呢3隻錶嘅其中邊一隻係特別有興趣呢？定係你哋已經3隻都擁有咗呢？喺我哋下邊 comment 咧就留言同大家分享一下你嘅睇法啦。今日到呢度啦，拜拜。